不過重要係講，你哋要實感到你人信下好聰明嗰隻。我同你講，人啊不文啊，要好客氣啊。點解客氣咧？不過客氣唔得俾你客，客氣不夾都係要有膽嘅。客氣夾都係要有膽嘅。客氣夾要有膽，唔得客氣到俾人蝦，你明白冇？實感到人其實。我同你解釋，今日我就話出去嘅，我出去我傾，布拉丹同我講，哎呀，我同 Raymond 啊，20千仔咗入去睇下點樣得埋，到今日我啲1分都未攞翻嚟。我咧係記得今日咧，我係知道阿哥嗰個茶店咧就頂咗俾人哋，啊！樓上又租咗俾你做卡拉 OK 嘅，佢一樓樓租晒俾人哋係咪？阿哥你喺嗰時做經理係咪打你計啊係咪？佢有本事嗰啲女租咗打個俾你做，有本事還俾佢同埋你問冇？有冇？係喎，還得到位。我問咗嗰個同我 friend 嗰個查沙，佢話誒邊個？你攞呢間，你點樣攞佢過手嘅？我俾咗成70幾粒佢㗎，初就開個7000蚊㗎，後尾唔得啊，後尾落咗3000蚊。其實樓下租㗎，樓上你收咗你70幾千起咧，冇本事還俾你。佢講嘅我間我你講啊，佢唔愛還俾你。你將講。你做得係我同佢哋講啫，我唔怕啦，講家陣已經就唔得你用硬㗎啦，佢要做硬俾翻人。我同佢講你嘛，我同佢講我啊，我有講成個都喺度講。去新加坡警方報案先。去新加坡警方去報案先。Còn đến một cái ảnh ngoại lại. Ít thế. 有報案。要我記先有咩事發生好事，都有個零。你聽我講。我中意啊！我坦白講，我哋新加坡人自身啊。佢係新加坡住，冇。佢嗰啲係唔幫。得嘅。佢有名喺度。係咁樣嘅 cheating case 啊，你報案係咪？你問你邊度 transaction 嘅喎？邊度交稅嘅？嗰度咧，嗰個 police station 做 report。邊度交稅嘅？邊度交稅嘅？交嘢喺吉隆坡。冇錯啦，我同你講，你新加坡又報案，入去吉隆坡又報案。我睇下，有好多嘢我睇我忍㗎，有好多嘢我聽到我12點食晏餐都唔安樂，我意思講。我聽到佢單講，我未20千啊，冇理由啊！呢個係做乜嘢啊？但你全部都租晒俾人啊嘛，過買咗收咗佢，點解唔俾翻人哋？佢同佢講，有都要寄翻啊！隨真翻，隨真嗰條張我講你問咗嗰條嗰個同佢租嘅，我收咗7咗。佢唔敢講你收咗咩？我同佢頂過嚟。嗰次做卡拉 OK，做埋雞竇嘅。係啊，咪講笑人好多20幾個人係推㗎，不過都唔錯啦，起有生意做，我起嚟有。嗰啲叫做唔錯啊！講你之前過去幫佢做工。唔係，佢有我哋幫襯我哋㗎，一食飯。點解你講嗰次唔錯嘅嗰啲工作係喎唔錯嘅？你啲人同佢打你嗰啲雞，聽日我叫你唔好拜天公。聽日我會叫你唔好拜天公，聽日你同佢打你嗰啲雞，係唔啱嘅呢啲。不過嗰啲我唔理佢。問題係我上去食晏餐。講到一半攞翻嚟，我聽，唉，我都好頭痛你知冇？點解日低拜天公要有咁嘅事嘅？你哋真係唔識做嘅咩？人哋爭你女，我真係我問你，真係你唔識做㗎？咪直頭去屋企同佢學攞翻佢嚟咯。
乜嘢你睇？你嗰時好多雞添，又係卡拉 OK 唱下歌，又係一個雞印嚟雞都有。嗰時我同你講，不過我哋馬來西亞政府係支持咁樣嘅人。我同你講，我哋警方，我哋嘅警方，我哋嘅個咩萬智呢係支持咁樣嘅人。點解？我哋初上攞卡拉 OK 出嚟，唔得，唔批准咗卡拉 OK 嚟出嚟。而家佢哋有卡拉 OK 咧，就佢唔知有冇禮身啦，嗰啲我唔理啦。不過我知道嗰時有卡拉 OK，嗰時都有雞鬥嚟嘅。問題係嗰啲都唔關我事，我要俾你知道。